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，我係 Alex 啊。咁呢條片係1、2月嘅一啲影片嘅集錦嚟嘅。咁啊呢條片咧就係1月1號啦，喺大美督水壩影嘅日出嘅片段啦，然後之後就沿住水壩就踩咗一輪車啦。不過咧就好可惜嗰日，因為個天氣咧就比較多雲少少，所以影唔到日出嘅，咁所以就好可惜啊呢一次嘅大美督之旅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都有其他內容會俾大家睇。咁首先就係去一去車公廟先啦，大年初二嘅時間就去咗車公廟去行過一陣啦。咁我哋去睇睇去車公廟嘅情況咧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啊 Alex 啊。咁就首先係恭喜發財、身體健康、萬事如意，祝大家。咁就今日係2026年2月18號。今日星期3啊，農曆大年初2啊，今日同大家拍片啦。咁今日拍片嘅目的好簡單，就係入廟拜拜，即係我哋所講嘅。咁啊，今次揀咗個廟宇就係喺沙田嘅車公廟。咁我而家就喺大圍站出咗嚟，咁就而家行緊去車公廟嗰邊㗎。咁當然大家都知去車公廟，大家年初二都見，其實我哋啲善長仁翁們佢係會求籤㗎嘛。咁我哋就睇下。我都想睇下幫自己求支籤，睇下今年嘅狀況會係點啦嘛。我哋去到再講。冇乜人先嚟到呢度先。係咯，睇住。係咯。多謝。有香買喎，真係。你又唔使排隊啦。好多人啦，咁啊買咗支香啊，咁啊睇下入去裝香啦，咁我哋入去。咁啊車公廟啊最興就係當然大家就去買風車啦，咁可能轉頭出嚟買啦，可能會好多人啊，總之今日真係打交咁滯，真係。排緊隊啊，咁啊相當之多人啦，所以就而家要去排隊點香先，買咗一紮香咁啊嚟臨啦，咁就臨走應該都會買個風車嘅，細好大好都會買過嘅，我諗都會。車公啦，呢個就係咯。咁啊，好多攞咗個籤筒啦，咁啊準備會求籤噶啦，咁啊睇下揾個位踎低又跪低就嚟啦。本會設有多個香油箱，香油是本將用作修飾廟宇及慈善用途，請各位親手送福。委員會謹祝各位萬事勝意，福有來歸，多謝。請各位小心保管財物，替我下手，照顧同行長者及兒童。
刘大宇教主和众其他相关外向重复，每人只可携带3支枪进入庙内配对，同时小心火种。各位其他主相知，请遵守庙内工作人员的指示，避免他人意外。谢谢合作。本会设有多个香油箱，香油上面做些细条，各位请手用壶，为人会记住各位20张只有优惠，谢谢。可是刷紧券。有冇話轉邊個方向好啲啊？咩啊？OK，試咯，我揾。多謝合作，各位善信，請輕輕多謝合作。各位善信，請輕輕3下，多謝合作。庙内工作人员的指示，避免发生意外。谢谢合作。咁啊買咗個風車啦，每次咁啊嚟呢一個車公廟，咁當然要買風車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跟住大年初三啦，咁啊赤口啦，咁所以大家都唔去拜年噶啦，出晒嚟踩單車，咁我都嚟趁下墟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就呢一日嘅單車徑都係比較多人嘅，咁類似於週末嘅下晝咁樣嘅情形咯。但係咧就稍為比星期日普通下晝係多啲人嘅，因為而家嘅鐘數比較晏少少啦，所以個人數又唔係好多啫，但係就都係比較旺場啲啊。咁你見到都係咁過車啊，好多對頭車都多啊，所以都要好小心去處理，有啲位都要咁你可以當係睇一個好簡單嘅單車駕駛報告就 OK 啦。因為咧年初三我都拍咗成2個鐘嘅單車記錄嘅，咁但係咧就我諗下唔放咁多出嚟啦，就太多我驚大家睇到悶，所以就都好簡單咁同大家披一段仔啦，咁就好啦。咁而家嚟到準備過馬路啦，咁然後過完馬路之後去到對面線咧，都係比較多人少少嘅，記得到咁啊，慢慢過啦，咁啊都係比較上係辛苦少少噶啦。呢一日子要一眼關七嗰個程度，其實都好重要。如果唔小心就真係會容易發生意外，即係你話呢啲嘢一大扎人啦，咁冇啦，又要被逼揀中間啦，咁就好啦。呢啲又要過對面線啦，又要係咯，咁就盡量都同左邊嘅車輛保持最少一個車位嘅距離啦，甚至係可能要2-3個位嘅距離啦，費事等間發生意外啦吓，真係咁啊落隧道啦，咁呢度過完隧道啊嘛，又去翻呢一個向住科學園嗰邊進發啦。嗱，幾多推車啦，咁啊推緊上去啦，慢慢咁啊等下啦，慢慢等佢哋好 OK 啦，之後再出。咁啊一路向前行啦，咁都係比較多人嘅，基本上呢啲日子就咁啊，都冇乜特別嘅，其實都係繼續喺度 play 住呢一日嘅單車嗰啲片段啦。咁亦都睇下大家有冇嘢想講啦，但我冇得嘢想講嘅，因為就都唔知可以講啲乜嘢。因為咧呢1-2月嘅時間咧就比較忙嘅地方，就最主要係幫架車做少少其他嘅調整同埋啲維修嘅嘢啦。其實雖然維修唔多啦，但係就純粹調整翻少少設備上，譬如話換咗一支新嘅前後燈啦，一支新嘅後燈啦，咁就同原先嗰2支用開嘅就有啲唔同啦。咁啊嚟到科學園咯，咁都係啲 local bike 啊，唔同嘅 bike 都會多嘅。嗱，咁啊今日咧喺呢一度咧就
聽見人係嗌交嘅，即係初三赤口啊，即係好容易嗌交噶嘛，而家真係都俾人聽，都俾我聽到嗌交啊，即係就試完就好似係同有啲人，即係有一個踩計時車嘅師兄咧，咁啊應該係勸人哋小心睇車，然後有啲家長或者係成年人咧唔不爽啦，我哋叫咁就同佢嘈起上嚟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有時冇辦法，因為呢啲日子即係安全第一啦。當然就好啦，繼續碌下先咁啊，碌下我哋又過咗呢一個科學園去緊呢一個創新路公廁嗰邊啦。咁啊，但係條路闊啲嘅，咁但係都係大家都要過車嗰啲嘢，都係要揈到好出，我自己都要咁啊！呢年過年咧，工作又唔係去太多啦，咁都係去下廟啊，食下飯啊，有啲親戚上嚟拜年咁樣咯，都係比較輕鬆少少咯。咁啊，然後1、2月除咗架車嘅事之外，基本上就都花啲心機喺操車上面，特別喺平路上面，所以都有時會覺得隻左腳會有啲攰啦，特別係左腳膝頭哥嗰位咧，踩完一次啲高強度之後，你會覺得自己係好容易感到啲唔舒服咁嘅情形咯。但係就都仲係可以接受嘅程度嚟嘅，但係就要準備單車節咧，就有少少要再多少少重少少嘅訓練上去啦。咁就如果唔係會比較難做少少咁樣啦。咁啊，講下我哋都已經過咗創新路啦，咁就已經嚟到呢一個向緊呢個大埔滘嗰邊元洲仔方向行緊啦，咁就都好多人喺左邊停車啦，亦都有啲人係衝入喺右邊入嚟啦。咁啊，我哋又睇一睇啦，其實都嚟下，我哋又嚟到橋對面，準備過去大埔向住元洲仔繼續穩步前進咁樣啦。咁啊喺呢度咧，今日見到2次Chris K Diary 出嚟踩車啦。咁就佢最近轉咗做日間車手嘅，咁就睇下佢個情形嚟講，佢而家轉咗做日間車手之後咧，你就應容易啲見到佢嘅，咁就應該相對嚟講啦。嗱，而家就我哋喺呢度咧見到佢啦。咁啊 Chris K Diary 啊，啱啱出現咗啦。咁當然佢哋都係趁佢呢期又據聞話變翻日間車手啊，就唔做夜間車手啦。咁所以你又應該會喺單車徑嘅日頭見得多啲佢啦。咁啊，跟住又見到佢啦，翻嚟嘅時候，咁啊又見到Chris一次啦。咁佢踩完佢嘅貨啦，應該就係喺呢一個幽景里嘅。你見到而家我右手咧揸住支咪嘅，咁呢個就係應付翻今日特別需要嘅設備，一個咪嚟嘅。咁就最主要係攞嚟咧係同一啲車手或者車友們咧直接溝通嘅工具，因為太多危險情況啦，所以咧單憑個口嗌咧就未必可以即時勸到啲人可以即刻靠翻埋，或者可能佢嘅距離比較遠，未必聽到，咁所以就用咗呢支咪，咁就大聲少少嗌下啦。咁然後呢支咪又可以變音啊，做唔同嘅聲咁樣咯，所以就都有啲有趣嘅。我都試過咧呢支咪咧攞過去。一個星期5晚走落去搵個地方唱啦，咁就我覺得就都唔錯嘅，佢哋都燒到人音嘅，所以不過呢啲就係淘寶貨嚟啫，所以其實就都幾出乎意料之外，佢個水平都幾高啊，我覺得係咯，咁就有少少意外啦，咁樣見到有少少，咁就不過所幸就冇見到嚴重意外啦，呢樣嘢就係啦。咁另外1月亦都有去咗 iBike 佢哋嘅啲活動啦，咁譬如話 KTV Cycling 有去join過啦，咁我相信如果你哋有睇 IG 可能都知就係有人唱啦，咁樣唱得好開心添嘛，仲要咁係咯，咁呢個就係1、2月大體嘅情形嚟嘅，咁就影片而家你又翻去科學園啦，咁樣回程噶啦，呢個時間就翻去翻去呢一個馬橋嗰邊啦，咁嚟緊應該個影片量都應該會係偏低少少，因為暫時我都諗唔到做咩課題可以拍，咁就套工40週年嗰條片我未諗到點樣拍啦，因為其實套工就已經今年就已經係40週年啦，呢條 track 就可能都會拍一條完整有關講下套工歷史嘅片段啦，我諗啦呢個。另外就3月15號啦，咁大家睇 IG 都知噶啦，咁上商即係上海商業銀行嘅博愛單車百萬行啦，咁又可以去一去呢一個
昂船洲大橋南灣隧道去測試下自己嘅實力啦，因為單車直一定會經過嗰度嘅，咁所以啊睇下到時有咩嘢俾大家睇，應該嗰度會有片睇嘅，咁但係就究竟會點樣拍或者究竟會拍成點，就要等我影完先知啦。不過就到時因為8萬行啦，所以亦都唔會帶自己架車去啦，咁啊都係踩翻普通車去啦，咁啊都係踩翻普通嘅車啦，咁就會係簡單啦，好容易去做嘅事啦，咁就睇下會有咩好睇啦。咁就我都唔係好肯定啊，因為雖然話睇過其他人嘅片段，但係就真係唔敢講究竟會有咩睇嘅，咁所以都同大家預告咗先啦。咁就2個星期後，咁就2至3個星期後啦，咁就會有上雙8萬行嗰條片啦。之後我都仲喺度 consider 緊係咪真係去斯洛文尼亞啦，咁我未決定啦呢樣嘢。咁就係啦，咁就過咗馬路之後，咁我哋好快翻到去呢一個馬橋嗰頭啦。咁就呢條片都冇乜特別嘢想特別再講啦。咁都係作為一個測試嘅用途啦，即係譬如話你當我睇一次，當大家可能睇一次我成個過年搞啲乜嘢啊，成個1月搞啲乜嘢咪算數啦。咁就更多精彩內容，希望之後可以俾到大家啦。咁呢個不過就後半部分我都測試緊，睇下係咪人哋車 cam 人有呢個的士駕駛報告，咁我哋係咪有單車駕駛報告咧？咁可能都有得做嘅，可能都咁可以睇一睇下有冇呢一個機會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就睇下大家對於呢條片有冇啲咩意見，或者會想知多啲唔同嘅資訊咧，有關踩單車咁。就睇下大家啦，咁我哋就希望下條片如期出片啦，講呢個上雙8萬行嗰條片就應該就下個月中嘅啦，應該就咁啊，到時再見啦吓，咁就咁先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